Ethan，你玩到冇嘢好玩啊？Marcus，爹哋叫你，拜拜啊！小心，唔好跌落嚟啊！好啦，喺嗰度練針啦。Hi Marcus。Hello Marcus。Oh, he's doing pretty good. Jayden，你唔好塞喺嗰度喎。Jayden，唔好阻住人哋。OK， Try again, Marcus。哦，小心。No。OK。你哋會唔會入嚟幫佢影？我喺側邊嗰度捧佢上去，好冇？我會快啲。哦 ，OK。佢太斜啦，嗰度係太斜啦。唔係教唔到啊，因為真係好斜嘅。因為佢本身同埋重咧，好難。Jayden 唔可以嘥喺嗰度。No， 你整親人哋㗎。Jayden 如果嘥喺呢度嘥，好冇？上去跟住喺呢度嘥，乖啊！好 ，Marcus。Jayden，你唔可以 climb 喺嗰度，係啊，上到好犀利，但我驚佢整落嚟。No， 你睇住 Marcus 啊，唔可以咁樣，呢度危險。dangerous。OK， 好。等陣先，等陣先。